好啊，大家好啊！喂，大家好。又嚟到唔係佛教徒嘅節目時間啦。係。咁啊，先講下啲又唔知咧，又唔係站務，因為個台接咗，即係少少節目上面嘅一啲事務啦。咁啊，點解你話好似喂咁耐都冇更新嘅咧？咁樣，因為而家其實係比較忙，忙咩咧？咁大家如果有睇我哋嘅專頁啊，或者我自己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會知道我哋有一個新嘅節目啦，就係即係叔叔不行了啦，叔叔不行了咁樣就係即係講翻啲究竟我哋嚟緊有冇咩新聞啊，即係令到我哋真係睇完之後或者睇完之後都覺得有啲唔係啊嘛咁都得，即係有啲令到自己有啲不幸嘅一啲消息啦咁樣，咁就係唔電話唔係死 Q 咗，係唔係不幸啊？係咁就第一集出咗街啦，即係啱啱我哋頭先都睇過嚟啦，即係有成1400個 view 啦咁樣，咁就即係比我唔係佛教徒更加多嘅，係咁所以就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樣。咁而且之外咧，大家知道我仲有一個節目咧，就係玩弄光景啦，主要都係講電影嘅節目啦。咁所以就嚟緊係會好鬼忙嘅，因為預咗叔叔不行了咧，但係應該係1個星期1集啦。咁而家大家都知道，即係唔係佛教徒同埋呢一個玩弄光景咧，我哋之前都係話2個禮拜1集。咁就會間住咁樣出啦。咁即係話我平均1個禮拜要有2集節目。咁即係開始覺得有啲吃力。所以你叫我應該成日要搵阿志啊，或者之前有我哋一個 Carson 啊。咁即係點解會咁多朋友幫手咧？就係即係我都希望將啲節目係寫出去。唔係豐富，即係豐富。係啦，即係同埋即係我由第一冇咁辛苦啦，二來就多啲朋友多啲睇法啦咁樣。咁所以就你見到就係即係慢慢我都會即係希望會唔會我自己即係唔係下下啲題目都我自己諗晒咧，或者點樣咧咁樣，但係暫時都係要我自己做先啦。咁所以咧就會比較辛苦啲啦。哎呀死咗添！死咗咩死咗？唔係冇畫面，因為冇畫面。係因為我其實仲喺度轉緊珠。係啊，因為冇辦法啦，因為大家都而家玩個 Puzzle and Dragon 咧。都知而家啱啱係即係蛇女呢個迷宮最後1日，咁我冇辦法，我真係唔打唔得，即係爆咗2粒石，終於滿記啦，但係我想再打落去，咁所以我會其實我喺度打緊，喺度同大家講嘢，係咁即係會越嚟越忙啦，咁樣咁暫時就我盡量希望就真係 keep 到每個禮拜真係會有2集嘅節目啦，咁樣，咁但係如果唔得就即係可能得1集節目咁樣，咁啊大家就見諒啦，即係我哋都盡量希望係可以努力當中啦，因為始終你知呢樣嘢我哋又唔係正職嘅，又冇錢收咧，咁即係唔係同埋唔係我哋唔係專業可能輕鬆啲，我哋唔係咯，做嗰陣時輕鬆啲，係咁所以就會係咁樣先啦，咁我哋就即係講翻我哋今日嘅題目啦，咁今日題目其實都講咗好耐，都諗咗好耐，咁但係一直都錄唔到啊。都未用，其實講咩咧？就講下即係你知阿志都係一啲社運界嘅人物啦，唔係中意社運嘅，係翹楚巨擎巨擘，咁所以就都係嗰個題目就係想講其實佛陀，即係我哋成日都講開啦，即係可能諗過就話佛陀會唔會係一啲比較消極啲啊，或者乜都覺得冇問題啊咁樣，其實佛陀就唔係嘅。其實佛陀喺當時喺印度咧，其實佢係做咗好多嘅革命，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革命家嚟，我會咁樣翻佢係一個革命家。咁其實當時嗰個大家即係講一講就係嗰陣時印度嗰個，或者係一個經濟上面啊，或者嗰個民族上面係，即係嗰陣時係主要係婆羅門為主啦。咁婆羅門教其實係咩嚟咧？其實係源於一種祭祀。即係你知農業社會啦，都係靠耕族噶咁樣，咁一定係望天打卦噶啦。咁嗰陣時就會有一種要透過即係要天氣好啊，有收成啊，做嘢啊，或者係我要打獵啊，獵物獵到啊，咁就會有好多種崇尚大自然嗰樣嘢。咁亦都有一種祭祀嘅文化。咁而婆羅門咧，其實就係負責祭祀，獻一啲祭品，即係獻一啲牲畜。負責呢一個人，負責呢個儀式嘅一班人，即係所謂嘅祭司啦。
咁而佢慢慢形成，因為佢係可以負責整個祭祀儀式啊嘛，佢係負責在所有呢啲嘅祈禱啊、占卜啊，咁慢慢佢就形成一種權力啦。佢就係比起一啲嘅，譬如國王啊、武士啊，會更加高級嘅一個等級。因為佢可以即係可以同天對溝通啊咁樣。咁所以慢慢其實佢就有少少係嗰個政權同埋神權咧係合一咗嘅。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嗰陣時婆羅門點解話婆羅門教咁，即係就算到而家喺印度裏邊都有咧，亦都係有呢種我哋所謂嘅種姓嘅制度咧。其實種姓制度本身就係為咗保障佢自己一個權力嘅，即係你知啦，佢係祭司，其實佢冇實權噶嘛。咁有實權嘅，梗係揸住資源，揸住譬如好多男人我有勞力嘅，我有戰鬥力嘅，咁咪最勁啦。咁但係祭司其實本身佢係靠個神權而有能力嘅啫，而有嗰個好似有一種權力喺度。但係你頭先講唔係實權嘅，啱啊。係咁，所以其實佢所謂嘅種姓制度咧，即係有4種姓啦。最高級就係婆羅門啦，第二跟住就係剎帝利啦，即係貴族啊、武士階級啦，跟住有吠陀、吠舍，我唔係好記得，即係商人啊嗰類啦。咁最後就係首陀羅啦，即係奴隸啦。佢係透過呢個制度去鞏固佢自己嘅權力或者佢嘅利益。咁唔止係佢啦，連佢嘅仔女啊，一定可以享有啦。因為種姓制度本身就係一種遺傳啊，或者你可以講話係一種世襲制。基本上你係婆羅門，你嘅後代都係婆羅門。咁你嘅仔女一世都係婆羅門，一直係都係即係掌住呢一個實權嘅一個階級咁樣。咁而種姓制度就係當時印度比較流行啦，亦都係，即係嗰陣時印度其實未統一嘅。真係講到去統一咧，其實要講到佛陀入滅咗之後100年，之後由阿育王孔雀王朝嗰陣時，真係叫統一咗成個印度。但係嗰陣時佢哋都係行緊佛。係啦，咁呢個就可能即係鼎盛嘅，屬於係啦，冇錯。咁但係呢個我哋就可能會有一集就會，應該我哋下一集啦，如果冇照編排啦，下一集咧就會講阿育王嘅。會講翻孔雀王朝時期究竟點樣行佛法去統治咗1/3嘅土地咧？即係當時孔雀王朝勁在係佢全世界嚟講，佢係統治差唔多1/3嘅土地，即係亞洲會去唔到啦。即係喺印度，即係你講印度喺地理嚟講，全世界嚟講，佢接近1/3嘅。咁但係佢用咗佛陀呢個教法去治國，咁佢點樣治國咧？佢點樣可以響呢個太平響咗20年係冇戰爭咧？咁呢個就下一集再講啦。咁但係喺即係阿育王未統一之前咧，其實印度都分好多唔同嘅小國啦。咁裏邊其實係咪話全部都係婆羅門最大咧？咁就一定唔係啦。咁但係即係以個婆羅門為首咧，其實就好多個國家都係咁樣。咁其實上好多嘅即係國王，你都係即係始終都會祭祀啦。譬如佢打仗之前都會問一問婆羅門，喂，掂個卜先，睇下打仗打唔打得贏啦咁樣，即係都會有嘅。雖然佢未必係真係，未必個個國家都係好似國教咁大。咁但係佢有一定嘅地位或者有一定嘅身份會存在啦。咁而正正就係因為呢一種制度咧係世襲啦。咁亦都即係話俾我聽，首陀羅即係奴隸階級，你永遠都係奴隸，你係走唔出嘅。咁而佢哋所講啊，譬如講宿命，講人嗰個靈魂點樣輪迴，咁其實都係根據翻佢哋自己嘅既得利益去做。譬如佢哋婆羅門佢點樣睇宿命咧？佢覺得一個靈魂就好似一塊葉上面嘅一條蟲，咁你死咗就由一塊葉去個第二塊葉。都係一條蟲，但係你本身都係條蟲，即係蟲係等於靈魂嘅意思啦。sorry， 即係話你只不過由一個身體一個生命轉為另一個生命，由一塊葉爬到去另一塊葉。咁你嘅身份冇變嘅，你仍然都係奴隸。或者你仍然都係婆羅門就婆羅門啦，你係剎帝利就剎帝利啦。咁但係佢呢一個咧，佢仲要再剝削啲咧，佢更加係講到係奴隸，即係首陀羅咧係冇得輪迴嘅。即係話你一塊葉爬完咧，你就拜拜噶啦，就人死如燈滅，你就冇下一塊葉嘅。
你係最上嗰3個階級你先會可以轉世嘅啫。嗯，咁呢個因為佢要有奴隸啊嘛，嚇咁咪更加要即係要令到你接受剝削咗你呢樣嘢啦。之前都講過啦，話講千與千尋咁樣，嚇即係要一個人你要點可以臣服你咧，或者係有一種奴性出嚟咧？你除咗整佢冇咗個名啦，冇咗個身份啦，冇咗個身體啦，咁亦都令到你等到你冇希望，即係你下一世都係咁噶啦。你一世就得一世嘅啫，你冇下一世噶啦。你呢世就係咁就係咁樣。咁呢個都係一種嘅剝削啦，亦都可以話其實係一種壓力逼壓，令到你繼續做奴隸啦。咁而佛陀點解我話佢係一種革命家咧？尤其係話佢講咁耐，即係我哋佛陀一個根本就係緣起，就一樣有主因，跟住有一條件符合咗就有個結果出嚟。咁而呢一種即係使有故彼有，此無故彼無呢種想法咧，其實係打破宿命嘅。即係我哋身體其實就係由我哋嘅身體加埋我哋一啲思考能力啊、記憶能力啊、想像能力啊、我哋取一啲概念嘅能力啊，咁樣合埋一出嚟。咁所以冇靈魂啦，呢一個係一個佛教一個主要嘅觀念啦。但係其實呢一個觀念其實最重要係乜嘢咧？其實佛陀佢喺點解要喺當時嘅環境佢要講呢番說話咧？你諗下，佛陀本身係一個王子，係淨飯王個嘅仔。基本上若果佢唔出家，佢唔行呢個佛法，佢唔宣揚呢樣嘢，其實佢做萬國王嘅喎。而且佢嗰個國力係強盛嘅。咁但係點解佢要咁辛苦，或者佢咁樣？同埋佢係剎帝利，本身佢嘅權力係婆羅門之下。基本上你係一個國王，基本上你都好大權力噶啦。咁但係點解佢要咁樣做咧？出家咧咁樣？同埋佢講嘅說話最緊要係咩咧？其實就係打破咗種姓制度。即係我哋好多時都講話呢個佢哋一個內心嘅革命。我哋要講就係我哋要點樣脫離苦。咁呢個冇錯嘅。咁但係你除咗喺內心裏面講咧，即係呢個我諗好多集節目我哋都講咗啦。咁我大家即係會對佛教有啲興趣或者啲認識嘅話，都會知道其實我哋好想做翻自己心嘅主人。我哋好想唔受呢個情緒嘅影響，唔受一啲環境嘅影響，咁可以真係好理性去分析一啲嘢，睇一啲事物。咁呢個係我哋去咗一啲無明咁樣，即係呢個係我哋一個內心嘅睇法。但係其實如果你實際啲喺社會嘅角度去睇咧，佛陀最想做嘅嘢咧，其實係人人平等。正正因為有一個緣起，咁所以我哋冇宿命。我哋而家嘅結果係因為我哋之前所做落嚟嘅。咁話呢咪宿命咯，你整定噶嘛啲嘢，你上世係咁，世係咁，但係唔係喎。緣起最緊要就係話，我知道以前係咁啫。咁但係嚟緊我想點，我而家可以改變咯。即係呢個係佛陀或者講緣起最緊要嘅一個教導方法，就係話你而家係奴隸啫，唔緊要噶。你只要去學習我哋佛法，去理解翻點解我哋有一啲嘅痛苦，我哋就可以去免除一啲痛苦，將來都唔使再受一啲，再成為一個奴隸，再俾人哋奴役咁樣。咁呢一個其實最緊要，其實就係俾大家一種希望。點樣話我哋其實可以改變嘅啲嘢，即係宿命就係冇得改，咁就係緣起係有得改。即係我哋以前嗰啲我哋唔知，可能做錯咗，咁我哋而家將之後可以變好。咁呢個當然你話都好睇個人喎，其實唔係。佢喺社會上面最緊要其實講緊一樣嘢，你今世點解做咗婆羅門，並唔係因為你之前做咗乜嘢，或者你嘅身份你決定咗你啲乜嘢，只係你咁啱做咗婆羅門嘅啫。或者你咁啱你之前積聚落嚟，你做咗啫。即係咁啱得咁。係啦，即係飛機撞紙鷂咁樣，即係你咁啱嘅啫，或者係你積聚嘅嘢啫。即係呢個先係我哋最重要嘅嘢咯。咁所以佢當時嘅革命其實係搞緊一種平等嘅。所以點解大家睇一啲佛經啊，或者睇啲故事，你見到婆羅門咁驚佛陀咧，或者咁多外道點解要聯合一齊去抨擊佛陀，或者係要令到佢即係趕佢走咧？其實佢係根本係動搖咗佢哋呢一種神權。即係唔係神俾一種權力俾你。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佛陀一個最大嘅一種革命咯。其實佢講緊嘅就係一種平等公平。其實即係咁事實上佢呢種嘅講法係當時係冇人會咁諗，或者冇人會咁做。
呢個係一個好劃時代嘅講法嚟嘅。咁但係好多人話啊，你講話要平等公平咁樣，咁點解即係好多時都見到話佛陀話要成佛要男身嘅喎，女都要轉男身嘅喎，或者話佢開頭唔想修女嘅一啲弟子嘅喎，咁咪男女唔公平咯。咁呢個講法咧，其實你要明白一樣嘢，佢當時係要有一種，可點講咧？可以話你好似春秋戰國時期或者春秋時期啦，有八大家㗎嘛中國。嚇，你見到咁多種宗派，其實佢哋點樣可以生存到咧？其實好依附嗰個諸侯國嘅。嗯。咁你儒家點解可以生存咁耐，或者係點樣？始終佢嗰種講禮義廉恥啦，講緊呢個唔同嘅一個證明一種身份地位權力，其實好鞏固咗軍權嘅。你係君主有咩權力啊？等等。咁所以其實佢係咁樣可以生存到。咁同樣啦，即係佛陀佢呢一種顛覆咗嗰種種姓制度咧，講咗平等咧，其實好多國家係唔歡迎佢嘅。嗯，即係尤其係喺婆羅門掌權係掌好大權嘅國家咧，係更加唔可以。咁而喺嗰陣時嘅印度啦，都係一個農業社會啦。咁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係男人，因為喺田裏面用力嘅就係男人啦。我哋中國啲字好勁啦，雖然有啲人講笑話嘅，話點解男人上面係田嚟嗰個，因為可以耕田啊嘛，但下半身要有力嘅。啲人講呢啲鹹濕笑話啦，下半身冇力點做男人啊？咁但係其實唔係啊，即係我哋中國造字其實係喺田裏邊用力就係男人啦。事實上你嘅生產力啊，你嘅繁殖能力啊，即係你嘅族群夠唔夠大啊，都好靠男人啦。個男。咁所以係一種父權嘅，會慢慢會形成咗一個父權嘅一個社會啦。咁而當時印度都係嘅。咁若果你已經講人人平等啦，你仲要再講男女平等，基本上你係搵唔到飯食嘅，你係生存唔到啊。咁同埋有一個樣嘢，大家唔即係可以諗一諗咯，就係話，因為佛陀佢講嘅係一種出家修行，一種離開咗你一啲物欲嘅修行。咁所以基本上一班嘅僧團咧，一班僧架咧，其實係住喺啲山林裏邊。若果一個僧團裏邊有男有女，你會點睇？你會覺得話係咪亂倫㗎、亂搞㗎？係咪好淫亂㗎？或者會唔會影響班弟子去打坐啊、念佛咧？咁樣會唔會令到？咁所以其實點解開頭係唔想收女弟子咧？或者佢好似講到男女，佢冇特別講到女仔要點樣點樣喎，反而話要得到要轉男身先可以成佛喎。咁就好似男女有少少唔平等啦。咁其實個原理係主要在於呢一度嘅道理，點解佢要咁樣咧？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咁唔中意女人，或者佢咁睇小女人嘅，咁佢最尾又唔會收啦。同埋即係點解佢即係會有比丘尼咧？點解佢會點樣會收？甚至係將自己嘅養母，即係波姐波提夫人咁，即係我想去打我度啦嚇。有機會可以講古仔都可以講下佢。會真係等佢帶領一個女嘅僧團咧咁樣，咁你見到其實佢都係想幫助女人，即係就並不是完全歧視女人，而係你需要當時嘅時刻、當時嘅社會，你需要尋求一啲支持。你唔好俾人哋詆毀你佛教係一種淫亂嘅宗教，因為點解？因為當時有好多外道嘅，佢哋講過咧，即係其實嗰陣時好多嘅廟咧，其實係有妓女喺度，即係你啲人去廟嗰啲外道嘅參拜，其實唔係嘅，你叫緊雞召緊妓。咁除此之外，就係話有啲外道咧係即係喺佛經裏面都有講過，有啲外道係唔着衫嘅，即係佢修行就係唔着衫。咁結果咧，即係男女都唔着嘅。咁結果嗰啲女弟子咧，成日都俾啲男弟子侵犯啊，甚至強姦嘅。咁但係你個教主唔敢出聲嘅，你教主出聲，咁人哋咪反你咯，唔信你個教主咯。咁即係有呢啲咁嘅外道嘅，咁所以其實為咗即係講明我哋佛教唔係一啲咁淫亂嘅宗教喎，咁亦都即係咁你喺山林裏面修行嘅時候，亦都唔方便咯，所以後期點解佢戒律上面會講話男女要分開咧？要分開去修行啊，分開去住咧？其實都有佢嘅實際嗰個情況，咁呢個就係其實佢所謂即係要平等裏邊，但係其實點解佢好似對女性
冇咁重視咧，咁其實係有佢嘅原因，係啊。咁啊，志偉聽咗咁耐，你好似冇聽出。咁我聽緊，因為我唔係太了解佛教，但係我一個其實我都係係即係好簡單，或者我好籠統咁樣講。唔係，一直有個問題嘅，不過我轉，我可能之前有討論嘅，不過我想轉一，即係因為我信基督教嘅，我成日都問同一個問題，我只不過問咗佛教啫。因為我嘅理解佛教係比較你話革命嘛，即係我信啦，即係如果睇我信嘅，但係我諗，咦，點解去到而家我唔知印度係最鼎盛，係咪最鼎盛？我當印度唔係，應該係中國係最鼎盛啊！即係你話喺當時佛教唔係而家，即係因為流傳嘛，即係過咗去咯。咁而家唔算咁，因為佛教曾經喺印度滅咗嘅。係啊，即係而家都唔係最鼎盛嘛。咁咧，中國我當中國或者第二度，我唔知，我假設中國啦。咁去到點咧？俾人嘅印象佛教唔係要改變咧，係信服，即係我嘅印象，究竟係邊一度出咗問題？即係點解我咁問咧？正如我基督教，反而我會問，點解啲人而家點樣睇基督教咧？究竟係邊？即係我嘅理解同即係神好偉大，有啲人話屌個神都唔偉大嘅，去到落到我就會諗，究竟係邊一個位出到問題嘅？咁樣，即係我反而我會去睇啲人點樣去睇基督教而去了解，因為我等於一樣啫嘛，我就話我個教係最好噶嘛。咁去到喂唔係喎，有人話嗰陣時我哋要檢討，喂究竟係邊度有問題？究竟係佢傳信性有問題啊，定係啲人行得邊度有問題啊？咁樣係嗱，其實即係我如果大家有即係聽我呢個節目咧，都知道，即係我會覺得而家嘅尤其中國啦，即係中國嘅佛教嘅黐咗好多啲神怪嘢啦。一啲道家嘅嘢啦，啲或者傳統祭祀嘅嘢啦，咁有少少變咗質嘅，同埋好多時大家自認係佛教徒都好啦，咁其實佢對佛教嘅認識係唔深或者唔多，即係連基本嘅，譬如緣起啊，譬如我哋所講嘅五蘊啊，即係我哋身體點嚟啊，六入啊，即係我哋點樣理解個世界啊，即係個傳信性又出錯喎咁樣，又唔係話出錯。即係我見啲寺院成日即係嗰啲拜佛啊，即係而家好多人咧，佢自稱佛教徒咧，其實係可能我初一十五我去寺廟度拜神啦，裝香啊，咁佢就話自己係佛教徒啦，其實就唔係咯。唔係呢啲我撥開，即係因為我覺得係人哋點樣傳俾佢啫，即係我撥開呢啲咁嗰啲寺院性，即係嗰啲叫道場啦，或者道場或者嗰啲叫咩像啊方丈嗰啲，咁我覺得好似都喺我印象佢都係唔係突破性，即係唔係佢哋講嗰啲都唔係革命性嘅。係其實而家慢慢會好啲啦，開始譬如好似佛門網裏邊有Channel B 啦、B 頻道啦，呢啲網台嘅節目啦，多咗一批比較年輕啲嘅法師去講道啦，用一啲大家比較平常啲嘅例子啊，或者口吻去講咗啦，咁樣咁開始會好啲咯。因為始終我哋中國都係農業社會啦，咁佢其實喺唐朝嘅時候傳到嚟中國咧，始終冇辦法，你唔貼近翻嗰邊嘅民情，你係傳唔到。即係你去將一樣文化一個思想去傳到個地方，咁你都要即係符合翻嗰邊嘅。個抵抗力先會低啲噶嘛，反抗先唔會咁排斥你噶嘛。咁如同佛陀佢點解唔會講到男女平等啦咁樣一樣咯？喺當時印度一樣，佢傳到嚟中國，佢一樣要接受翻中國嘅一啲文化。我明啊，但係我唔知喎。但係如果即係話我聽啊，我覺得佢嗰陣時去提嗰樣嘢，其實係重點嚟噶嘛，即係重點嚟㗎。其實係講緊人人平等係最緊要。人人平等你可以打破你個宿命嘛，即係。但係如果我聽佢哋呢個係重點喺我聽，而家啲佛係講唔到個重點咯，信服咯，即係我聽，即係我嘅即係我覺得等咗咧，覺得唔係我唔知啊，即係我俾我印象佛教係信服啊嘛，信服即係明白你要認命，即係唔係我講得衰嘅叫認命啫，其實係明白自己嘅地位啊嘛，其實我講得好啫，明白自己地位。咁呢個咧其實有少少啦，即係呢個我哋已經講社會上嘅革命啦。咁另一種其實就係即係我哋。頭先都輕輕下一提到，就內心嗰種革命咯，即係因為你都講到農業社會，
咁你最緊要得到嘅就係一啲物資啦，一啲譬如食物啊、獵物啊、whatever啦。咁你會覺得我得到一啲嘢我就係滿足啦，我得到多啲咧我哋個權力就大啲啦，或者我武力勁嘅，可以搶到啲嘢翻嚟嘅，咁我就威啲啦咁樣。咁佛陀佢嘅講法就係就係想你離開呢一種物欲。咁佢嘅啟發就係話，即係你得到啲嘢唔係滿足嘅，最緊要係你點樣睇嗰件事。你最緊要就係話你珍惜你嘅嘢啊，或者你嘅講法就係話你有呢啲嘢係可能會隨而失去啊，俾人搶咗啊，會唔見咗啊，因為元氣啊嘛，你隨時啲嘢都會變噶嘛。咁其實就即係好多人就話着重咗喺呢一度咯，即係着重咗話我要靠我啲嘢都係唔真實噶啦，虛幻噶啦，咁由佢啦。即係好多人會變咗就係變咗消極嗰邊，係反而冇諗翻起嗰個積極嗰方面。即係譬如瑜伽講個瑜伽行派，點解叫瑜伽咧？瑜伽其實係一種唔係大家做嗰啲乜嘢姿勢child pose 啊 tree pose 啊，做啲動作叫瑜伽。其實本身瑜伽唔係佛陀創出嚟嘅，印度本身都有噶。但係我哋所謂瑜伽行派其實就係透過你嘅改變你嘅行為，咁你就會得到另一種比較好嘅結果。即係你譬如你好懶嘅，咁你改變咗你勤力啲做嘢啦，咁你嘅成果咪好啲咯，你得到嘅收穫咪多啲咯。唔係，我諗當時嗰陣時，即係佛陀係有兩隻嘅，一隻係內心，一隻係，所以佢哋先其他一樣嘅，會其他一樣嘅。唔係，因為如果內心某程度即係我覺得佢哋嗰邊嗰啲唔係財，即係你內心咪改咯，因為影響唔到我啊嘛，即係個你侵犯唔到我啊嘛。即係等於我哋頭先食飯同阿宇，即係如果有聽下，你個朋友講就話點解係因為驚某程度，即係等於老師，我係老師或者老細啊，我希望我教下屬你唔好下差人處我，其實個道理一樣啊嘛，你可以內心變嘅，係你唔好調節你嘅心態，你調節你嘅心態嘅嗱，係即係但係你冇，即係我覺得嗰陣時佢嘅問題就係，喂嗰啲人都見到，哇你唔係提倡就係你內心，你提倡你外邊，你個地位社會地位都要改變，佢哋先要驚啫嘛。但係呢個佢我聽係個命嚟噶嘛，某程度。但係去到而家唔係咯，即係我覺得有問題，即係等於我成日都我都會同啲哇，其實即係我哋都會揾個問題，喂，好似而家去到啲人唔信個基督教，點解咧？因為哇，你講啲嘢唔係真嘛，越傳越開嘛，即係同你信嗰樣嘢越講越喂。神佢哋唔好講大話，屌你！呢個咪好多人講話你選擇性地相信咯。係唔係？即係而家就係佢哋個傳信性去到佢哋有啲嘢唔講咯。即係但係奈何嗰啲人又唔肯認真地睇聖經啊嘛，咪單方面去睇咯。咁唔係呢個我諗佛教同基督教都有嘅，就話我講一啲道理，或者我講我嘅意見，跟住就引翻一啲經文出嚟啦，即係佛經都好啦，或者金句啦吓，聖經嘅金句都好啦。你實引到啊，你實揾到噶。係啊，實一定有。咁因為你夾硬，你話唔好話斷章取義啦，即係或者你睇咗少少嘅字，你點知佢實質其實佢想講啲咩咧？係即係有呢種聖經或者係佛經為你服務啊，即係反而你係揾一啲嘢去 support 你，但其實佢本身嘅意思係咪咁樣咧？你就可能要成篇睇，或者你要去明白到佢講嘅說話嗰個情況係點樣，咁你先可以真係找到佢嗰個原意係乜嘢，即係如同法律一樣嘛，法律嗰啲寫晒出嚟噶啦。咁但係你要睇個法律原意啊嘛，立法原意啊嘛。佢點解要立呢條法咧？咁有原因噶嘛。咁都係啦。同埋你頭先講話佛陀點解慢慢啲人好似轉咗比較消極噶咁樣嘅咧？其實因為你咁樣講，即係好多人因為佛法好煩啊，佢實在太。你唔可以話佢可以話佢好深就得，你話佢好簡單又得。咁但係當你真係要明白嗰下什麼叫做實相咧，即係個真實嘅世界係點咧，你已經係要用好複雜去解釋啊。唔係講一輪嘅嘢，咁所以好多人就覺得咁不如我講啲簡單啲易明啲，簡單啲啦。同埋我慢慢會唔會加啲神怪嘢咧？一啲神話啊、故事啊，咁會好傳啲啊。其實譬如我哋好多嘅故事，其實關佛陀事嘅有。譬如一啲我哋叫做本身菩薩。咩叫本身咧？
本身嘅故事其實叫書本本啦，新本身啦，本身其實唔關佛陀事嘅，而係當時印度一啲嘅神話，一啲故事，唔好神話啦，一啲故事，譬如嗰啲咩九色鹿啊，嗰啲咧，其實大家都話係佛陀前世，唔知幾多前世之前啊，咁其實咁佛陀有當時有冇咁講？梗係冇啦。其實係啲人覺得哇，呢隻鹿咁有靈性，肯定佢係佛陀前世啦，咁樣，即係或者係邊個菩薩啦，咁樣。咁所以呢啲本身菩薩嘅古仔，其實你覺得會神話化咗咯？尤其而家你講佛陀，或者你講翻一啲佛弟子嘅故事，其實佢唔係真係下下都咁神化嘅。嗱，之前你聽過我哋講佛地魔啦，唔係阿央國魔啦，佛地魔個 friend 啦，央國魔啦，講過阿蓮花色啦，講過魚老尊者啦，咁佢哋真係一個人嚟噶嘛，佢真係歷史上存在嘅人嚟噶嘛，佢邊有咁神化嘅嘢咧？即係佢哋都有唔同嘅話，阿蓮花色係一個幾慘嘅女人啊，點樣亂倫啊，點樣俾丈夫中意咗個小三拋棄咗，即係佢係一個真人嚟噶嘛。即係，但係你當你傳落去嘅時候，你慢慢就神化咗一啲角色，譬如一啲尊者或者一啲菩薩，你有多個古仔會加咗俾佢。咁慢慢就變咗一種崇拜咯，一種好似佢都係一個神，咁你慢慢你覺得好似普通拜神咁樣去理佢，同埋你求佢幫你一啲嘢，咪一定係易過你自己去改變。佢帶你一個好嘅結果啦。咁呢種其實有少少速食文化嘅，其實你覺得？唔係，所以我覺得其實速食都喺我心，即係如果係大勢所趨，其實真係冇乜問題嘅。如果但係如果係嗰啲傳道，即係我成日覺得，如果傳道係為貪方便而去，即係其實佢哋講話喂，想你明快啲冇問題都，你咪講啲易明咯。但係永遠都係講你易明嗰啲，喂，你聽呢段啦，唔好即係我唔係唔講，我係永遠都講好少，唔講全部，咁咪好易誤導咗啲人咯。係啊，即係我哋好多時覺得係要他力咯，求人哋幫手，求一啲嘢幫手，其實冇諗過自力啊嘛。所以佛陀本身佢嗰陣時講嘅全部都講自力噶，你諗下咁多個弟子，全部都喺個山林裏邊，真係出家去修行去打坐。佢練佛，佢真係做緊呢樣嘢噶嘛？即係佢係咁樣係得到，其實佢真係透過好重要嘅努力去離開屋企，去離開一種物欲，離開即係物質嘅生活，即係要付出佢自己咯。係啊，即係反而而家就覺得好多時，好似咁我去拜一拜啦，燒下錢咯，拜一拜或者買香咯，係啊，或者買個佛牌翻嚟又話唔知咩保佑啊咁樣。咁但係嗰陣時佛陀時期冇噶嘛。唔係呢個咪甚至佛陀嘅問題咯。甚至佛陀生前啊，佢都叫人唔好做像去拜佢嘅。係啊，唔係呢個我咪覺得。咁但係佢死咗之後，大家就或者係因為佢離開咗，即係你知印度都比較大啦，離開咗，佢去第二度傳嘅時候，咁你又好掛住佛陀，你又做個像，咁呢個係佛陀啦，咁樣我當係老師尊敬下啦，咁樣，即係慢慢可能即係一種紀念性質嘅啫，其實，咁慢慢你就變到好似一個神像。咁呢個其實就係即係有種大家唔明白嗰個原意係點樣？唔係即係去到佢唔想偶像化嘅，佛陀唔想自己偶像化。唔係，其實唔會，其實某程度人唔會自己偶像化噶嘛。係即係有啲人自戀狂先會，即係如果為人好唔會自戀狂噶嘛。某程度自戀狂係唔會理人哋噶嘛。即係原則上咁為啲人通常唔會自戀狂噶嘛。即係推算咁樣推落去啊，咁即係等我去翻大陸。我最唔中意即係參觀啲寺院睇啊！喂，你添下香油，其實真係冇乜問題，但係俾人覺得，因為係佢可能乜都冇使，就係添香油啦咁樣。其實某程度係令到人，我覺得會有點而反咁啊。可能個社會嘅問題令到你呢樣嘛，但係因為呢個社會就係以呢一個最多人信嘅宗教，咪會影響到佢哋咯。即係影響到啲人點樣睇咯，即係等於我係基督徒，我都會哇，究竟啲人點樣睇基督徒？點解啲人睇基督徒會咁樣？究竟係邊一個位出問題咧？咁如果知道唔係嗰個我哋信嗰樣嘢冇問題嘅，究竟係個傳信去到邊一點，定係喂唔係喎？原來全部都係咁樣傳道嘅，即係等於我最反感啊，就係上天堂啫嘛。其實係咪一定上冇人知噶嘛？咁其實係咪導咗人咧？
你咪信佢應該得嘅話，係啊，得信佢。救其實嘛。佢咪講一半咯。其實我再問人哋話，其實認真你啲人係唔會。即係你諗下，我信咗佢啊，但係我周圍都係繼續殺人放火啊，加唔到糧啊。係啊，究竟係即係點咧？係我再問，喂，人哋話有啲人話，其實認真地以前真係人哋唔會講呢樣嚟叫人信嘅喎。即係咁咦？點解人哋以前唔咧？而家點解啲人會咁樣？可能係咪貪方便，想多啲人數嘅？咁跟住我最終啦。係啊，咁我就即係嚟喂，教會人數多少又如何啫？係咪先？即係個神係你個教會好少人，其實冇問題喎。呢個亦都係好得意嘅地方，就係中國啲寺院咧。即係我諗而家即係普陀山以前好少人去啦，而家好多啦。咁就大把旅行團咧去到咧，基本上係多到爆噶，又係有一個旅遊景點咁樣。咁慢慢咪多咗啲奇怪嘢咯。譬如有人喺度算命。有啲人喺度，係有啲人喺度啲賣香，咁即係你覺得同埋中國即係好多時都覺得寺院香火鼎盛啊，咁即係我哋都拍嗰段片講啦，即係佛堂嗰陣時啲人獻香唔係呢隻香啦，唔係中國嗰啲燒嗰啲線香啦，咁所以你見到就係即係佛教嚟到中國啦，其實係變咗好多，亦都冇咗以前佛陀咁純粹咁單純講嗰樣嘢，佢以前喺印度，佢啱啱出嚟講呢樣嘢，其實係好緊嗰啲嘢。佢講緣起就係講緣起，而佢嗰種緣起係透過擺落去唔同嘅位，恰落去，執落去，咁佢用翻緣起呢個法則去講咧。佢就係即係佢成套系統就出晒嚟。譬如我啱啱講話緣起有呢個有主因有條件先得到嗰啲嘢咁樣。佢執落人身體，咁你就會有我哋講唔運啦，我哋身體點嚟？執落我嘅生命裏面就講緊我哋點解我哋亦經歷咗而家啲嘢啊？因為我之前做過啲乜嘢，咁有咩條件符合咗，而家有啲嘅結果，即係我哋嘅生活上面咁，即係我哋嘅生命就有輪迴。咁呢個我哋都講過好多對嘢，咁所以唔太詳細講。即係嗰種業感緣起，點解？因為我哋做過一啲業力、一啲行為，我哋會得到一啲結果。其實佢都係緣起嚟，佢不停咁樣執。咁所以你會見到就係話，佢嗰樣嘢係捉得好緊嘅，緣起呢樣嘢捉得好緊。咁但係你反而嚟到中國，就算一啲所謂自稱信佛幾十年嘅一啲老人家啦，咁我事實上我都見過啦嚇，都傾過下偈。咁我覺得佢雖然講話自己幾十年嘅佛教徒，但我覺得佢唔係一個真係正信嘅佛教徒咧。佢可能緣起係咩嚟都唔知。即係呢啲我覺得係一個作為一個佛，對於佛。你可以叫自己個佛教徒，或者話我對於佛教係有認識或者有興趣想認知嘅話，你第一步一定要知緣起，因為緣起本身就係佛陀佢最重要嘅根本，去講呢樣嘢。係啊，即係有陣時但係而家中國就開始變咗一種祭祀啊，或者係求我要上西天，我要去阿彌陀佛嗰度啦，我死咗佢就接引我。其實有少少天堂 feel 噶，我係咁念阿彌陀佛，念嗰個佛號。咁最尾我死咗啦，跟住阿彌陀佛就會接我去西方極樂世界啦。咁其實個西方極樂世界咪好似天堂咯，接我嗰個唔係阿彌陀佛係耶穌咯。其實你見到嗰個 type 係好似嘅，因為呢樣嘢最易明白啊嘛，最易理解，我又唔使改變嘅。總之我係咁信你啦，我係咁念你，我係咁拜你。喂，所以我死咗就得啦，搞掂啦。傳信嗰度出現咗問題嘅，即係我覺得啊，我唔，因為我睇我唔敢講話呢個唔係佛教。即係事實我哋84000嘅法門有唔同嘅方法，咁呢個都係所謂信門啦，透過相信去解脫啦吓。咁我唔敢話呢個唔係，咁但係你始終你好容易會走偏咯。即係我最近點解即係翻之前話俾人個錯覺就係，即係因為佢出咗，我覺得應該唔止我嘅，即係少林寺即係佛噶啦，少林寺喺中國就同省地方係為咗啲官司，即係錢銀問題就打官。點解話佢入場費冇俾翻佢？即係啲人就會覺得有個錯覺，哇！屌咪貪錢！即係呢個其實係呢個係客觀上啲人會咁諗。有少林寺地產實業公司點啦？而家有限公司嚟嘅大佬。唔係啲人咪會錯地產有限公司而家錯咗，即係個擺嗰咪錯咗，即係唔知喎。我成日覺得令到俾人個錯覺係咁，所以無論即係即係而家香港咪真係好啲啦。咁你見而家書展都有佛教坊啊，成即係無論係即係佛青啦、佛教青年協會啊，或者係法門網啊，即係當年講咁。其實開頭就即係想
做翻嘅就係話或者我呢個節目都係啦，即係想宣揚翻究竟其實佛陀想講啲咩咧？我哋佛教嘅根本係咩嚟咧？我哋生活或者我哋嘅習慣上面應該要點樣先合乎一個佛教徒嘅生活咧？即係其實呢個係先係我哋或者大家聽緊我呢個節目嗰個目標嚟㗎嘛。係啊，即係我哋先係跟到佛陀去講嗰一套。因為其實即係革命仲未成功嘅，真係佛陀嗰個革命，即係而家都仲係倒退咗添。如果你咁講，我覺得而家仲係唔平等噶，倒退。因為而家印度點解咁多？之前都聽過啦，啲學生妹就喺巴士度就俾幾個男人強姦。係啊，乜？因為印度就係男女唔平等咯，印度就係仲有種姓嘅制度咯。而家印度都有噶，即係一樣有婆羅門緊級嗰啲，佢係。即係娶咗啲老婆翻嚟，咁我覺得我大粒啲喎，我個階級高過你喎，乜都一樣有嘅。其實而家印度仍然都係以印度教為主，亦都真係婆羅門呢種姓制度，仲有。唔係我講倒退唔係，即係唔係講，我覺得我講仲未成功，革命仲未成功。唔係佢之前佢傳佛陀講，佢會講佢嘅。而家即係因為死咗佛陀，即係我哋好少，我唔了解，所以我唔會接觸到。連我例如我讀，哇，你係佛教，都直情好唔。信服咯，信服係直情佢個理念都轉 Q， 即係轉咗咁喎，直情嘅倒退係咁樣喎。而家即係我覺得係倒退係呢樣咯，即係佢原本有嗰樣嘢，即係粒星嘅發光嘅，而家嗰啲人直情好似粒星暗咗，基本好似冇出現過咁樣。即係我覺得呢隻倒退咯，變咗。同埋大家真係唔好覺得咁消極嘅啲嘢，即係緣起最奇妙嘅地方係可以變咯。即係我都講話，咩叫空啊？你話空唔等於 negative， 唔等於冇啊。空其實係一種變性嘅存在，即係話佢不停地變，咁所以佢你唔可以話佢係咩嚟，即係佢不停地變啊。即係你呢一刻佢係咁樣，下一刻佢又唔同。即係你夾硬要斬開佢某一個時間軸裏邊，佢先係嗰樣嘢。都話你好啱講，你猜500盤包點揼都唔一樣。咁你究竟你話佢出包啊、出剪定係出揼咧？其實如果你咁多鋪嚟講，你係講唔到佢出包點邊辦噶嘛？因為就係一樣咯，即係我哋所謂咁呢一種猜包剪揼呢一個500鋪包剪揼呢一種，你形容佢出乜嘢咧？呢一種狀態就叫做空，即係好老土啊！羅文嗰個歌詞變幻才是永恆，加冕就係講緊呢樣嘢咯。變幻就係空，所謂空性咧，其實就係一種不確定性。一種不停會轉變，但係每一次轉變佢都實在，即係你每一鋪包點揼，你夾硬要講話我要睇40鋪嗰一鋪，咁你係講到出包點揼噶，即係話佢係實在嘅，係某一刻實在，但係你長時間睇佢係變性，咁所以點解叫空，即係變性嘅存在咧？佢不停變，但係佢係實在，佢有作用，咁呢樣叫空。咁正正因為有所有事物都有空性咧，即係話樣樣嘢你都可以改。你覺得呢樣嘢唔好嘅，你咪改好佢咯。你覺得呢個環境唔好嘅，咁你咪更加要用你嘅能力去改變咯，去宣揚一啲美好嘅價值啊，或者你揾翻啲志同道合嘅朋友去組織一啲行動，去呼籲人啊，kick out，即係呢啲嘢就係我哋佛教徒應該做嘅嘢。即係你見到一啲唔好嘅嘢，咁當然啦，你話個大環境我真係改變唔到啦，我力量唔夠大啦，咁嗰陣時你咪先入放下咯，即係聖嚴法師點解講4個他咧？就係即係面對他、處理他、放下他咁樣，即係嗰係有程序嘅分別嚟嘅。即係第一步唔係逃避佢，你面對佢係啦，跟住你去處理佢。但係你發覺件事你真係處理唔到啦，咁你先放下啫嘛。即係唔係一開波話我放下啦，算啦，我接受啦，改變唔到噶啦。咁呢個你就送咗出名啦。咁呢個你又陷入咗婆羅門嘅陰謀裏邊啦。佢都係將嘢你接受，跟住改變。係啊，因為你接受咗，所以佢改變嘅。所以啲人可能咁樣改變。其實你咪變咗奴隸咯。即係人哋話點啊點啊，嗰個環境係點啊點，你又覺得係咁啦。咁你同嗰啲首陀羅冇分別噶，係咪先？即係你要明白就係佛陀講嘅嘢，其實話你聽可以變，可以改。咁所以就冇奴隸，冇呢個種姓制度。咁我哋亦都唔會話我哋一定會受住一啲物慾嘅影響，一啲情慾嘅影響，一啲情緒嘅影響。之前講過啦，我哋所謂要滅咗幾個煩惱幾樣嘢，
有業障啊，有煩惱障啊，有所知障啊。咁即係點解話我哋要摒除呢啲障礙咧？就係呢啲嘢其實就係一啲規限嚟啫嘛，一啲話俾你聽，我哋點解唔得？咁啊，佛陀話聽呢啲唔得嘅嘢，其實係你自己諗出嚟，你覺得唔得啫嘛。其實呢樣嘢本身唔係一個問題，個問題喺你自己嗰個睇法上面。即係如果你仲有一種奴性啦，你又永遠都變只係個奴隸嘅啫。即係如果點解我哋之前我會講自細繪嗰個人豬輪迴咧，就係話你永遠你唔擺脫嗰種奴性，你永遠都係一隻豬，你永遠變唔翻人。但係如果你原本係一個人，但係你乜都願意妥協，乜都願意接受，你就只係一隻豬，你會變咗成一隻豬，等俾人劏嘅啫。咁佛陀就唔係一樣嘢咯。佛陀就話你聽，你係你係一個人，咁你就可以做一樣人做嘅嘢。即係好多人諗話就咁講你有咩身份做咩嘢，咁咪即係話好似儒家咯，講證明咯。你有咩身份，你有咩地位，你就得到咩權力啦，有咩義務啦。咁其實唔係咯，即係佢講緊就話你咩身份咩做咩嘢，其實佛陀話你聽，你可以做好多嘢。你可以做好多嘢去令到世界變好，或者令到你嘅生活變好，你將來下一世變好。即係佛陀就係講呢樣嘢。咁所以點解佢嘅革命除咗係內在嘅，事實上佢喺社會上面係形成咗一種，你可以講話一種即係革命咯。即係雖然佢嘅革命真係唔算好成功，慢慢嚟咯。因為真正即係你話最強盛都真係佛陀死咗超過100年，真係去到真係阿育王時期，先係真係傳到全世界。咁但係嗰陣時，但係真係唔好彩啦吓。孔雀王朝其實你咁樣傳完全世界之後咧，佢其實去到大約50-60年咧就滅咗啦。咁結果印度又再大分裂，又再中間又再廝殺啦，又成啦。咁最尾搞到連佛教都冇埋。咁即係呢個係後話啦。咁但係我仍然相信佛法係 work 㗎咯。即係佛陀講呢種教法，呢一種教育，我仍然相信係 work。雖然都仲未做到。我唔係太，因為我唔係太理解佛教。咁我話我中意禪，即係以前我中意禪嘅，所以我之前我為禪同佛教一樣，即係當然我知道唔一樣啦。即係一種方法啦，其他一種方法，一種修行嘅方法。咁呢個阿志都聽我都多節目啦，都一齊錄嘅時候，即係講過又講過打坐，又講過成咁樣。都我即係我，因為我信我嗰個嘅係因為我信我嘅，即係我係基督，即係大家都知嘅。我信我個其實都有改革命嘅。我覺得就唔係真係大家諗得話咁互相有抵觸嘅。其實冇抵觸嘅喺我心目中，只不過開頭我嘅理解都就係即係我點解我頭先即係我未開麥之前都同你討論過啲，只不過可能再聽下，咦唔係喎，咦佢係有改變而點解去到我突然間諗？點解去到呢一層面，直情好似嗰樣嘢係扭轉咗？即係我係啦，係究竟係邊度？反正我係點樣去探討邊一度出問題嘅？即係我個層面係究竟係邊一度出問題嘅？都咁樣，即係可能即係其實可能信嗰個，但係當佢主持咗一個寺廟，佢覺得唔 work 嘅，咁樣傳到嘅，佢自己扭轉咗都唔奇啊！即係我即係等於我即係去到日本。寺院其中生意㗎嘛，係啊，即係佢覺得唔得，咁咪其實某程度唔係，如果啲人係咁諗啊，一直都變唔翻咁樣咯。係啊，呢個反而我要去諗咯，去諗點樣解決咯。所以就即係嚟緊，希望大家即係聽多啲我嘅節目啦，或者其他而家開始講翻一啲原始佛教啊，或者係講翻一啲我哋正信嘅佛教應該係點樣嘅時候。即係大家希望大家就係繼續傳揚開去啦。即係咁，其實佛陀佢用意係咩咧？或者佢點解要大家咁樣做咧？其實係我覺得要不停去講多啲咯。即係咁樣先可以令到即係拉翻少少嘅正軌啦。即係又唔係真係入寺廟拜一拜跪低，跟住下一期六合彩就我噶啦咁樣。即係唔係嗰樣求保佑嗰樣嘢咯。即係佛教徒並所以話點解佛教個名唔好咧？因為佛教唔係一種宗教。係近乎於一種信仰，即係信仰其實係一種價值嚟嘅，一種價值觀嚟嘅。即係你點樣去睇事物，或者你對待一啲事人嘅時候，你點樣做咧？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講話用佛法做眼睛就係呢樣嘢。你點樣睇事物，
嗰個角度其實係好在乎你嗰種心態，即係你可唔可以 tune 得到佛陀講一種嗰種咁單純、咁直接嘅一種諗嘢方法咧，而唔係透過可能你會經過好多嘅情緒，經過好多嘅一啲困擾，或者一啲其他身邊嘅人嘅睇法，即係令到你揀扭曲咗咧。其實可能你再直接啲去見到一啲事物，或者係直接啲去諗，其實係冇大家諗得咁複雜咧。可能大家諗得複雜咗咧。即係希望就咁樣咯。呢個亦都係我點解個節目之前可以啱啱開播咁講，我又好忙咁樣，又要返工又成咁。即係但希望就係即係繼續講落去，希望大家就可以諗多啲咯。即係就算你話我唔係一個什麼虔誠嘅佛教徒都好，其實唔等於你唔用緊佛教徒嘅思想方法去生活噶嘛。即係可以話咁我唔去皈依啦，我唔買啲海青啦，我唔會參加法會啦，唔等於你唔係一個佛教徒。啱。如果你用緊佛陀一套嘅諗法去生活嘅話，你就係一個佛教徒咯，你就係跟緊佛陀呢套方法。咁佛陀就係你老師，你咪即係佛弟子咯。其實就係咁解啫。咁好啦，今日我哋講咁多先啦。好。我哋下次咧預告啦，下一集就講阿育王啦，就講呢個孔雀王朝，即係佛教最鼎盛嘅，都係統一咗成個印度嘅一個王朝啦。好，係咁先。好，拜拜。拜拜。